Litecoin 咧同 Bitcoin 差唔多，都係一種貨幣嚟嘅，但係好處咧就係佢嘅 transaction 快啲，同埋佢嘅 transaction fee 咧就平啲，咁呢個係個最大好處啦。咁 Litecoin 有個 wallet 咧都幾好用嘅，叫做 Electrum LTC， 呢個地址就喺呢度啦。咁入去個地址，你撳個 download， 下面有個 Window 版本，咁呢個 standalone 嘅，即係個意思你根本唔使 install 嘅，你 download 咗之後咧就直接 run 佢就係㗎啦，就簡單好多，唔使裝咁多嘢落部電腦度啦嚇。你將佢即係自己擺個 folder 啦，就跟住double click 佢咁就 run 得㗎啦。咁而家嘅 folder 入面咧就最新個版本。咁 run 佢咧第一次 run 嘅時候咧，就係佢介出呢個畫面㗎啦。咁你未有 wallet 咧，你就開一個唔係架 standard 一個 new 嘅 seed 新嘅，佢用 seed 嚟 create 個 wallet 嘅。咁如果你本身已經有 seed 咧，你就唔需要，你就可以 restore 翻舊 wallet。嗱呢個 seed 咧就係12個字嘅，呢12個字要抄低佢記住佢，一定要記到密實一實。呢個就係你個其實就係你個 private key 嚟嘅。咁我而家揾個 file 咧就暫時記低佢先啦嚇，因為我唔需要呢個 wallet 嘅，我淨係攞嚟做示範嘅啫。咁呢個字最左邊係 alien 未褪到過去嘅。嗱咁佢跟住咧就要啲 confirm 啊 ，confirm 好似一定要打入去嘅，你唔能夠 paste 入去嘅。不過試下先知啦，唔記得咗啦。咁你而家咧逐個字打翻入去，好小心去做得㗎啦嚇，就嘥啲時間。你中途你如果打少一個字或者打錯啲字咧，佢嗰個 next 嗰個 icon 咧，嗰個 button 咧就仲係灰嘅，即係喐唔到嘅。你打啱晒啦，咁嗰個 button 咧就可以撳到 next， 咁好穩陣嘅，即係話絕對 make sure 你真係記得嗰個 seed 嗰12個字，呢12個字係 random generate 出嚟嘅。咁然之後咧，你就再 create 一個 password 去保護你自己嘅 wallet。咁呢個 password 就同個 key 冇乜關係嘅，即係你可以同一個 wallet 用唔同嘅 key 嚟唔同嘅 password 嚟 protect 佢嘅。呢個同個 key 冇乜關係嘅。咁你打好晒 confirm 冇晒你個 password， 佢就同你講咁搞掂㗎啦。咁你又有個 wallet 喺度㗎啦。呢個叫做 default wallet， 直到你改名為止啦，佢都係叫 default wallet 嚇。嗱，我哋睇睇咧，佢個 wallet 其實擺喺邊度咧？因為我哋有2個方法去 recover 翻我個 wallet。第一用嗰12個字，咁我哋而家做個示範睇下點樣樣。嗱，你睇住我點樣開翻，揾出嗰個wallet個位，我呢度用鄭啦，嗰個畫面就用 admin 啦，其實就睇你本身用咩名嚟改。嗱，呢個就 default wallet 個位啦，你跟翻個畫面咁做你就揾到㗎啦。咁我而家就嘗試下用2個方法去 recover 翻個 wallet。咁第一個方法咧就我索性將呢個 default wallet 咧，即係首先關咗個 program 先啦，呢度你仲可以 save 一個 copy 嘅嘛，唔理佢啦，關咗佢，將個 default wallet delete 咗佢，咁睇個效果點？嗱，而家先唔 delete 字啊，而家先用翻個12個 seed 啊，開翻個 wallet 先睇個正唔正常，咁開翻啦嚇。你睇翻個 address 睇下，咁記住呢個 address 咯喎，一陣繼續做落去都係睇翻呢個 address 嘅。咁而家 OK 正常，就
刪咗呢個 wallet 佢，搬走咗佢啊。咁啊，淨 delete 埋佢，咁就冇 wallet 啦。冇 wallet，我哋就睇下有冇辦法重新用 seed 嗰12個字去救翻個 wallet。咁你睇個 procedure 其實一樣啫，一樣開 wallet。不過今次咧就用 I already have a seed 啦。咁啊，將個12個字咧就我發覺可以 paste 上去嘅啊，咁 paste 翻嚟就算數噶啦。所以呢度唔可以唔見㗎，唔見就啲錢冇晒㗎啦。paste 翻嚟 OK 啊，咁啊入翻去睇睇。嗱，今次由於個 password 同個 wallet 係嗰個 wallet 係兩回事嚟嘅，所以你可以重新 assign 一個 password 嘅，可以同頭先個唔同嘅。咁換句説話，即使你唔記得個 password 都可以用呢個方法重新 assign 過一次。嗱，你睇下呢個地址同頭先一樣嘅，即係證明個 wallet 係一樣啦。同埋你會發覺佢唔止一個地址俾你嘅，俾一紮地址你嘅。因為佢用個 master key 嚟做出嚟嘅。咁做 offline transaction 嘅時候咧，就會留意到有呢個 master key 嘅啦。咁啊，依家再用個方法就係將個 default wallet 搬翻過去，呢個第二個方法啦，就係 recover 翻個 wallet 啦。如果呢個方法做到意思，即係話咧，你只要將呢個 wallet 抄去一個安全嘅位，記住佢，咁啊，第日搬翻嚟就得噶啦。咁你個 wallet 照舊噶啦，又係嗰個 key 嚟，又係嗰個 address 嚟嘅。咁所以咧就多留意呢啲嘢，你就可以即係用比較安全嘅方法去保護你個 wallet 或者 recover 你個 wallet。